老婆，我有啲唔開心啊。我知你一定係話我啱啱返 KL 食好嘢，你冇跟到啦。係啦，嗰度咁多好嘢食，炒返個 KL 福建大撈麵俾你指下癮啦。點及得喺 KL 食原汁原味啊？嗱，要原汁原味嘅話，就要以下呢4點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Good Job 6，我係陳小瑜。第一，用一塊新鮮肥豬肉，用以下嘅方法提煉出香口嘅豬油，仲有脆卜卜嘅豬油渣，將佢切成粒，然後攞去炸。慢慢你會睇到啲油出晒嚟。喺呢個時候，我會加幾塊嘅蒜頭，俾佢更加香。炸到個蒜頭好深色，但係仲未燶之前，就將佢夾起。我會撒一半茶匙嘅鹽落去，俾佢有啲底味，同時亦都會令個豬油渣更加脆，同埋擺得耐啲。跟住調高個油溫，放落去翻炸，唔需要好耐，10秒左右啦。唔好睇少呢個翻炸，佢令個豬油渣嘅淨油逼晒出嚟，外層又形成一個脆卜卜嘅殼。哇，睇下幾卜卜脆。等我試下先。微攤凍食會好熱氣噶，留起啲豬油，一陣間就會用到噶啦。第二個重要嘅材料就係左口魚粉啦。要方便就買現成，自己磨就比較新鮮，唔會太難啫。將佢放入焗爐，用180度焗佢8分鐘，然後將佢打成粉，就係咁簡單。第三個重要嘅材料就係特級嘅老抽啦。有啲後悔冇喺老家帶個老字號出嚟，喺 supermarket 買個極品老抽都唔錯。炒出嚟嘅麵上色之後黑到發令。最後就係需要400 ml 嘅雞湯啦。有咗呢4種材料，調味就已經成功咗一半，剩翻嘅就係個炒工啦。新鮮海蝦同埋墨魚，加咗佢哋呢就會更加鮮甜啦。呢2種海鮮處理方法係一樣，切開洗完之後一定要印乾，俾佢更加容易吸收調味料。加鹽、胡椒粉同埋生粉撈下佢，俾佢有啲底味，又令佢滑啲。片大概150g 豬肉，我會將個豬肉切得薄啲，炒出嚟就會比較嫩。先將呢塊深層肉放入冰格雪下佢，就會比較好切。跟住就準備醃肉5煲，蠔油、生抽、胡椒粉、紹興酒加生粉撈勻佢，醃佢半個鐘。切啲包菜同埋菜心俾佢 balance 下，菜心嘅梗同埋葉就要分開，因為炒嘅時候落鑊嘅時間唔同。處理晒所有嘅佐料，而家終於到主角大撈麵啦，就係呢種啦。佢比起普通嘅黃麵係粗好多。先用清水浸佢20分鐘，俾佢變軟，但係唔可以太耐，吸太多水嘅話，陣間就吸唔到湯汁噶啦。最後丟大概1湯匙嘅蒜蓉就可以開始啦。落1湯匙豬油，放啲蝦落去煎，煎到佢7成熟，然後將佢撈起。跟住同樣咁，墨魚亦都係炒到佢7成熟，然後將佢撈起。蒜蓉炒到佢金黃色，可以放豬肉片落去一齊炒啦。炒到佢半熟，還是你聞到微微嘅焦香味，就放個包菜落去，繼續炒多幾下。跟住就可以倒雞湯同埋大撈麵落去，轉中大火將佢滾起，俾佢慢慢滾呢嘅同時，我會落3湯匙極品老抽，唔夠嘅話後邊都仲可以加，落埋個蠔油、生抽同埋個胡椒粉。等到你睇到啲湯汁開始滾起，我哋冚蓋煮下佢，中途都開蓋撩下佢，攪下佢，避免佢黐底。喺個時候就試下個味。唔夠嘅話就補翻足啲味，慢慢你會睇到啲汁已經開始收啦。而家先至落咗口魚粉同埋個菜心梗，慢慢攪佢1分鐘，放埋個蝦、墨魚同埋個菜心落去，兜多佢幾下，灑埋個豬油渣落去，呢道餸就完成啦。哇，簡直係10分還原啊！呢度得9分咋？吓，唔係嘛？KL 嘅檔攤用炭爐炒，我就係爭咗個炭香味。我經常都會分享南洋餸菜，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有新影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咁我們就下期再見，拜拜。